大家好啊，翻嚟呢個密密玩嘅遊戲頻道啊，今日嚟打呢個渣古扎多啊，等嗰啲倉管啊，終於可以喺個倉出嚟透下風，呼吸下新鮮嘅空氣。今日一嚟啊，就見到有嗰啲雜兵咧，就準備送頭啊，俾中間呢部基拉。咁啊，基拉咧。睇一睇佢咧，佢瓜咗之後咧，就會有更加勁嘅機會出嚟啊！咁啊，唔開估係咩機主？不過今次嘅勝敗條件咧，淨係需要打爆永恆號就得啫。所以我哋咧係會唔理中間部嘢，咁啊好順手咁打死佢嘅啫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去攻略咗中間嗰部三房嗰部機先，咁呢部大地高達，咁啊我哋用呢啲渣古機去打咧，咁其實我就會覺得有啲硬嘅。不過我哋用呢個我哋平時抽彈出嚟嘅機去打咧，咁啊算係已經最強噶啦。咁呢個就係點解啊冇辦法手動嘅原因。啊近排阿 Bandai 都出啲唔俾你手動嘅關出嚟。咁啊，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嘅。咁啊，好過次次都用 UR 機壓爆佢啊嘛。咁啊，我哋啊，其實都冇乜話點樣去操作嘅，就咁支援機先上，然之後咧就集中攻擊，咁啊打爆大地高達。咁好快咧，佢就俾我哋 KO 咗啦。咁可以見到啊，基拉其實就冇支援嘅。咁我手痕，或者去打佢，其實就冇必要嘅。咁啊，到我哋阿真飛鳥嘅出場，咁佢呢部閃擊渣古幻影咧，就最勁啊，梗係近攻啦。咁啊睇下睇，一打落去，盲盒一開，發現啊，竟然係 Strict Freedom 啊！即刻唔想理佢，即刻我哋去打呢個永恆號。不過循例都睇一睇先，4次額外額外行動咧，真係完全唔想理佢，果斷。即刻打永恆號，一刀啊斬佢半血，佢又同我哋拗痕。咁啊見到咧嗰3隻雜兵嘅作用咧，就係令到呢個 Strict Freedom 咧變成超一擊狀態。咁我純粹估咧，就係如果啊我哋完全唔理佢咧，咁嗰啲老虎咧都係會照打爆啱啱嗰部機，然後等阿基拉換部勁機出嚟嘅。咁啊可以見到啦，咁啱得咁巧咧，佢啊打我另一部近啲嘅機，咁我即刻擋咗啦。跟住順勢咧永恆號自投羅網反擊，咁就完成呢一關，順利攞到獎勵。好，嚟到啊呢個00黑呢一關咧有少少難啊，難在啊佢嗰啲機咧就會出喺好多唔同嘅位啊，同埋我哋仲未全部都開發機，全部未3星啊，有啲都。咁如果有今次1週年有抽蛋嘅大家咧，咁就會相對輕鬆啲，起碼有啲抽出嚟嘅人咧可以幫到手。今日可以見到敵人咧，今日頭頂啊都係有地圖炮標誌，咁即係話如果你呢一 turn 唔打爆佢咧，你可能反擊佢嘅機會都冇啊，佢就直接扣你血啊，咁啊好唔抵。首先啊，將我哋呢個古早級嘅王牌機啊 extra 即刻行過去秒咗啲一擊必殺嘅嘢先，然後可以見到下邊有個盾機啊，
咁啊秒唔到佢喎。咁我哋諗下點做啦。咁啊疊啲支援機上去啦。可以見到啊敵人啊攻擊力係唔高嘅，同埋命中都堪憂啊。咁啊扣咗少少血啦，進入斬殺線啊 ！Double Ovisor EX 技一嘢咪落去，對面個盾機就咁蒸發咗。然後循例啦，開始削對面血啊！因為其實我哋得3 turn 嘅啫。咁啊，阿里路亞咧，如果你殺咗佢女朋友咧，佢肯定會發癲，所以咧就要集中喺佢發癲之前咧，搞掂咗佢先。咁啊，經過我哋嘅3星抽蛋機磨佢兩嘢咧，咁佢已經就嚟爆噶啦。咁啊，最後啊，俾我哋智天使過去收頭，盾機收頭，跟住啊開始拗佢個女朋友啦。咁啊，盾機非常之硬啦，都係扣1萬。然後交俾我哋嘅 Double Visor 一個地圖炮，女朋友同布男同時消失。望返右邊 Extra 3棟，冇錯。如果你以為咁樣已經結束呢一關，咁實在太簡單啦！你見到個右邊右上角4部機，完全都未行嘅，秒咗佢 Double Visor， 然後發生咩事？未完啊！又彈咗2部機出嚟，可以見到我哋嘅移動格數即刻變少咗，因為我哋俾呢個裁決系統啊，定審判系統啊，搞到行唔喐。不過呢個即係小事嚟嘅啫，因為反擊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哋可以進攻嘅嘢已經差唔多啦，已經冇乜嘢可以扣到對方血啦。不過對面亦都會打過嚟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主要就呢一 round 咧係靠佢反擊佢去有輸出嘅。咁啊呢一 round 就敵人都打你唔死嘅，唔勁，只係血好多。咁啊加上我哋00全部都有 GN 力場啊，更加非常之穩陣啦。第2回合，對面全部都係殘血。首先俾我哋呢個次天使高達嚟個首次攻擊，一樣啦，幫對面拗下痕啦，開下技啦。咁啊打佢嘅話就最強嗰招啊，勁過地圖炮啊！咁啊打下佢啦，反正都死唔去。打黑啊有個好處啊，唔使理嗰啲乜嘢開發機使命啊，又唔使咩10部機存活，諗少好多嘢。咁啊呢度啊 Double Visor 發動已經去到佢嘅第2條命啊！好彩佢啊唔會出咩專屬技能啫，如果唔係一嘢就秒咗我哋啊！要例行拗痕啊，因為驚到時佢又會有啲咩出嚟啊，有啲咩跳出嚟，牛鬼蛇神啊轉啱啱打7部機啊搞掂，
依家又話打11部機啊，搞掂。入第二 turn 嘅時候咧，就彈2部機出嚟。哦，你開始打 double visor 嘅時候咧，佢又跳多2部機出嚟。Bandai 又想你玩多陣，唔想你咁快過關。到時啊，呢個永恆之路嗰陣時就搞笑啦。呢度啊，例行放下藍用下啦，反正其實都冇必要用嘅，只係預防萬一打完佢之後又彈啲咩出嚟。不過咁樣就過咗個00黑啦。